cost， 哇嚇我寫咗 cost 唔緊要咯 income。後買 market 嘅，呢個叫做 compare market comparison approach。係啦咁啊，是但啦嚇。好。OK， 呢一個咧嘅顧名思義咧就係用個 cost 嚟計間屋嘅值啦，就即係話會標翻一間一樣嘅屋需要幾多錢嚟計個屋嘅值。咁呢個rebuild 咧有兩個方式，一個快一個慢。快嗰個叫做 good 啱啊。快嗰個叫做。所以我哋要記㗎，記咗之後咧你講。唔使今日，但係遲啲咧，即係你自己有個 idea 就係話，原來我係要咁嘅。即係我係要個 level 要去到講得出嚟。快嗰個就係用而家市面上啲材料會標翻一間相同嘅屋出嚟。咁相同嘅咧就叫做 reproduction。reproduction。因為 exactly 嘅一樣嘅。reproduction。即係好似我哋嗰個生殖嗰個 system 咁咧，reproduction 因為個 DNA 係一模一樣㗎嘛。呢個係貴嘅，呢個係慢嘅。係啦，因為要一模一樣，所以咧就貴。點解咧？嗱，假設材料貴。係啦，好似喺法國咁樣，你整一個堡壘，你要用翻佢啲法國人嗰啲嘢啊，你要用翻佢嗰啲法國啲工序，人工又高咁樣，所以就貴啦。呢個俾你嘅。咁另外一個。另外一個呢個係平嘅，同埋咁咧就叫做 replacement。叫 replacement， 即係好似 replace 咗佢。replace 嗰間屋咁咯。係啦。咁咩叫 replacement 咧？假設我哋整個法國堡壘咁啦，今次咧就唔係整翻 marble 台啦，求其油咗似樣就算㗎啦。呢啲牆咧，法國堡壘咧，人哋真係揾嗰啲工序雕刻㗎嘛，我哋唔係啦。影印機啊，成啊咁樣靚牆紙咧，好鬼靚嗰啲花，一貼上去，揾啲唔需要揾嗰個好老嗰個專家去整，揾啲後生嘅整㗎，後生咪平咯。咁第二個 approach 咧叫做 income approach。